好，咁今集啦就介紹金鐘站嘅車站指南啦。呢個咧係東鐵線嘅尾站啦，咁佢都係雙面嘅，同前嗰兩份都係雙面啦。咁金鐘站就係一個淺藍色啦，咁立法會啦，呢度車站指南。金鐘站有毛筆字啦，好奇怪，唔知點解兩點啊呢度，個中字就係咁樣。哦，但係我想講上次中文嘅嗰個作文咧，我寫呢個中字反而錯，唔知點解啦嚇。中外個中唔係呢個中嘅，唔係中外個中唔係上面有一畫嗰個中，佢就叫我寫呢個中，唔知點解啊。立法會嗰張相，咁你見到好多嘅著名大廈都喺呢度啦，即係咩中文啊，唔係中文中銀啊，大會堂啊，嗰個嘅解放軍駐香港嘅部隊大樓啊，跟住成個立法會啊、綜合大樓啊、中信大廈啊、演藝學院啊，呢個係萬豪啊，同埋呢一個港麗咧，同埋呢個嘅香格里拉都喺度嘅。咁見到係非常之多嘅地方啦，係非常之多嘅，見到係愛丁堡廣場。咁跟住繼續啦，我哋有啲叻啊，港麗啦、易居啦，跟住呢個太古廣場啦，因為成咁多個嘅中信大廈，啲都喺度。海富中心啦，講起我夢嚟嘅，東昌大廈啦，有好多嘅唔同大廈，金鐘廊啊，唔知點解金鐘廊嗰個叫 Queensway 啊 Queensway Path， 唔知點解啦，皇后唔知乜乜啦，皇后大道東，咁統一中心啦，改名改得好好。咁就地點啦，遮頭花園啦，新聞，原來呢度都有婚姻註冊處同警察總部。咁呢個嘅聾人福利促進會啦，仲有呢啲學校，喺學校就反而得呢啲咯，全部都係大學啊或者係啲學院嗰啲，全部都係啲。咁啊去北拉沙去山頂嘅，咁有小巴站、警署。咁啊睇下嗰個，哇！你睇下嗰個位置圖又係咁鬼大個，啱啱會展站反而勁鬼細個。咁呢個出站就反而封咗啦，呢個二出口。我哋見到一堆嘅呢一個嘅，南港島，好得意啊！南港島線啊，突然間點解南港島成日用 M train 嘅喂大佬？人哋嗰個 S train 嚟嘅喎，呢度啊，好明顯 M train 啦。咁係呢一個港島線同埋呢個荃灣線啦，未有東鐵線嘅。東鐵線嗰陣時係未有嘅，所以呢張圖係舊嘅。佢咪背面一樣，揭開先。咁呢個啊，照舊係啦。呢度啊，一樣照舊，全部一樣。咁你見到咧，呢一個仲係屯馬線一期嚟嘅嗰張圖，就仲未有呢一個沙中線啦。咁大概就係咁多啦。咁大概金鐘嘅車站指南就喺呢度，東鐵線嘅所有車站指南我哋都介紹晒啦。咁多謝大家嘅收睇啦。